好啦，各位同學，而家咧我哋就去到咧 worksheet 12，我哋跳到 worksheet 12，咁嗰度咧叫做 properties， 即係特性啦 of surds，surds，surds 係咩嚟嘅咧？含有根式嘅數啦，例如咧開方2就係叫做一個 surd， 開方7又係叫做一個 surd， 開方23又係叫做一個 surd。開方6又係叫做一個 surd，OK，咁咧就，但係咧有啲 surd 咧就比較複雜啲嘅，譬如好似話咧surd 有啲咩特性咧咁樣啦，記住喎 surd 有兩個特性嘅，開方 A 乘啊係乘啊，開方 B 兩個 surd 相乘咧就係開方 A、B。好啦，如果兩個 surd 相除咧，開方 A。over square root b 咧，就係 square root of a over b。咁呢兩個 property 咧，就請你去記住啦。咁呢啲咧叫做 properties of surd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舉啲例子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啦，譬如我哋話咧，開方2乘開方3係幾多啊？開方2乘3 ，OK， 等於開方6咯。OK， 明白嗎？好啦，咁我哋話咧係開方3乘開方7係幾多啊？咁就係開方3乘7 square root 21啦。OK， 好，我又縮細少少嚇。咁我哋可以話咧，呢啲除數咧，如果係 square root 9 over square root 5咧，咁應該就係 square root 9 over 5。不過呢個例子用得唔好啊，應該我唔好用呢個例子，我咧用呢個例子睇得唔得先？唔好用呢個例子，用翻7啦，用翻7啦，呢個例子好啲，7好啲。咁呢個咧就叫做 surd，OK？